所以即係有好多人咧都會問啦，即係話我哋呢度係咪淨係整跑車？其實唔係，係嘅，係啦，你係有情懷嘅。譬如假設啦，你屋企有部祖傳嘅雅閣6代，譬如咁你話想執到佢好靚，我哋係完全可以都做。我哋就有個 fans 一個客啦，佢就係一部即係佢人生嘅第一架謳歌嚟嘅，係 OK，整到係我話喂，呢樣嘢唔使啦啩，佢話唔得。我話呢啲可以修復㗎，唔修復買翻個新嘅咁樣。係啦，連啲內飾佢都買翻新。大家唔好睇我啲車溶溶爛爛，但係我啲追求都高嘅，只係我對外觀嘅追求基本上係零嘅。因為個籠咧，我係有追求嘅，因為我眼望到。係。但係個外觀咧，我哋揸車嘅時候你見唔到，咁咪就咁啦。所以即係每個人對啲車嘅追求係好唔同嘅，只係。即係包括咗佢部蓮花都係啦，咁就而家全部底盤全部整好晒啦。嗰部蓮花整完之後，同胎可以快到1秒，咁我覺得咧，我就會準備副牌匾送俾江老師，就係婦科聖手咁樣。大家以後就認準江老師就得啦。有位 fans 咧就話受你影響買咗架 Audi A6 嘅手波，嗰個真係完全唔拉更嘅。佢話點？我話你受我咩影響？佢話受你部6系影響咯。我話我2隻門嘅喎，我話我後驅嘅喎，我話我8缸喎，你冇一忽同我有關係，除咗個6字咯。咁你咪馬6都得啦。佢架車係咩事？一部 2.0T 嘅原裝手波 A6，係 OK，好揸嘅，但係一着車咧就震咯。翻 4S 店又好，去嗰啲咩 Audi 專修又好，都解決唔到。係咁跟住，然後佢列咗一堆清單喺嗰邊，已經整咗4-5次，所有該換嘅都換晒。OK。完全諗唔到只能夠揾我哋啦。咁我哋打開一睇咧，咁其實換係換咗嘅，不過全部換錯晒。即係點為止換錯咧？平衡軸換就換咗啦，但係佢安裝個位係完全對錯咗位嘅，咁就仲衰過冇平衡咯。明啦，變咗冇尾飛陀啊！沿途望出車外，係咁明，係啦，明啦。咁所以就完全係錯咗。咁所以而家係解決晒，解決晒㗎啦，已經好開心翻咗去啊。所以唔關部車嘅價錢事，係啦，係關你嘅追求有幾高。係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都可以整嘅，但係個工時你就唔會話太強嘅。係啦，係啦。